因為而家我好多嘢食。疲倦言语有你大雨，愿去寻找去应魂，祈祷神灵使我福音，一生榮耀主聖名，人願講人語，願主聖靈充滿我，雖以夢人樂為自人，還渴望大自相遇。我哋一齊念呢個團訓，彼此相互，激發愛心，勉勵行善。大家清楚。呢個我哋嘅母親節、父親節嘅兩次一個嘅合併喺度裏邊，就俾我哋大家，我哋喺而家我哋在座咁多嘅一齊喺度嘅時候，我哋通常都有三代喺一個時代啦，三代㗎啦已經。從小撫育我，栽種愛先有樹苗，為活照料我手。父母親兒相天父愛，甘心獻身上刀橋。和運好險我不怕過，縱在親人仿似無邊大海洋，唯願你我孝順，祝福相親康大。字裏邊就係我哋有我嘅父母。我哋亦係人哋嘅父母。喺過去呢幾年裏邊，我好多呢啲感觸。父親節，好嘅，咁佢就咁講，佢話：親愛嘅爸爸，佢話感謝你喺呢一些年裏邊教咗我好多人生嘅道理。佢話正因為有你，我先至可以成為今日嘅我。佢話祝你父親節快樂，亦都希望我哋可以盡快嘅可以一齊慶祝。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就係阿 Ronnie 啦。佢話：媽咪，母親節快樂。佢話：我總會想起你對我嘅愛同埋支持。佢話：我真係好感謝你每一日。佢話：我好感謝你。佢話：尤其當我去到去養育孩子嘅時候，我體會到原來我自己係幾咁幸福嘅。佢話：願上帝祝福你，賜俾你健康同埋平安。有啲少少感觸啦，因為其實咧，我同我阿爸咧，我細嗰陣時咧，同我阿爸嘅感情咧唔係咁好嘅啫。點解咧？其實唔係話因為我對佢有咩偏見咩事，因為佢閒選嘅，所以成日都唔喺屋企，淨係得我阿媽同埋我哋三兄弟姊妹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唔係，其實嗰陣時細嗰陣時。嗰個觀點咧，對阿爸嘅觀點咧，其實唔係好了解嘅。我只知道啦，中意玩啊咁樣屋企有嘢食啊咁啊，阿媽喺度啊咁啊，係咪？其實咧，阿爸個觀念咧，即係對父親個觀念咧，其實有好多嘢都唔知，直接到你係做咗爸爸嘅，同埋你有個家庭咩成嘅。咁咧，我阿爸咧，我印象咧細個嗰陣時咧，我就覺得佢。其實我有少少驚佢嘅，因為我阿爸係好大隻、好大份又大力嘅。我亦都俾佢打過，佢唔使打好多，一下咧就已經痛到咧你成日打鼻啦，已經就咁嘅。咁所以咧，佢翻親嚟屋企嗰陣時咧，我哋好少話，同而家今時今代咧，好似咧就好少嘅。
嗰啲我唔知係咪你哋爸爸嗰一代嗰啲都係咁啦。我阿爸咧唔會話坐低同啲仔女坐低咁樣傾偈嘅。咁佢翻嚟啦，咁我哋自己做自己嘅嘢。咁我阿爸咧就會咁啊，佢嗰時又中意食煙啊、飲啤酒啊咁嘅。咁佢做佢做嘅嘢，我哋就出去四周嚟玩嘅。咁其實有好多嘢咧，我阿爸咧係喺中國大陸福州度出世嘅。其實我阿爸嘅背景咧，我細嗰時咧，我一啲都唔知。咁啊，跟住之後咧，有好多嘢咧，好奇怪嘅，係反而嚟咗美國之後咧，我先至知道，因為嗰時我阿爸，我哋嚟美嗰時開餐館啊嘛，係咪？係 Mr. Cool 幫我哋搞嗰個餐館嘅。咁我哋變咗咧，其實咧，我哋變咗，咁大家生活嘅時間多咗啦，係咪？咁其實咧有好有唔好喎，因為以前不嬲都冇聯絡，大家都唔了解大家嘛，係咪？咁咧變咗咧嚟到嗰時咧，哇開餐館，哇由一日做7日，由朝到晚咁啊翻學，翻完放咗學又要翻嚟做嘢做餐館。其實咧有大家咁其實嗰段個幾年之間咧個感情咧其實仲衰咗嘅，因為佢話哇。係嚟到之後，仲又要做嘢，又要咩成又冇時間去玩你知西人㗎啦，係咪？成日都weekend 又去呢度玩啊！咁佢哋invite我去 party 咧，我又唔可以去啊，因為餐館幫手嘛，係咪？咁所以咧有好多 resentment 嘅嗰段時候。咁啊，不過咧啲嘢就好奇怪嘅就第一我唔知我阿爸嘅本身嘅背景，點解成日做嘢？點解成日又唔同我哋交通？又唔會話會同我哋去下旅行啊？又唔會話咩成嘅 OK？咁咧跟住之後當你有家庭有細路仔嗰陣時咧，哇原來都咁你會開始諗啦，哇原來做父母真係好多責任㗎喎，真係仔女要照顧啊咩成。咁咧，咁我又同我阿爸嗰啲親戚傾偈咧，原來我阿爸其實背景咧佢就好慘嘅。我阿爸咧，但唔知點解奇怪，細嗰陣時咧冇去問點解我阿爸嘅背景係點啊？咁我阿爸咧其實咧佢好細個咧，9歲嗰陣時咧佢阿媽就離開咗佢嘅。11歲咧佢阿爸咧就已經死咗啦。所以我阿爸你喺中國大陸咧，你11歲嗰陣時咧細路仔咧。你唔係話有政府幫助你啊，去即係去援助你屋企嘅生活咪冇啊嘛？你做到幾多嘢你就幾多嘢。所以我阿爸嗰陣時咧係個月咧都捱餓嘅，個禮拜都冇嘢食，唔夠啲嘢唔夠，因為家人有佢有一個哥有一個細佬，咁佢有佢哋阿叔要照顧，但係佢十幾歲嗰陣時咧根本冇可能可以做到咁多嘢。去照顧咁多成家人㗎嘛，所以我阿爸咧成日咧都係捱我嘅，而我咁啊啲其實我阿爸咧佢呢種人咧，佢淨係知道中意做嘢，成日做嘢，佢個腦咧就係話咧，我有家庭，我一定要照顧佢哋，但係咧佢又唔會話解釋將嗰啲故事話俾我哋聽，咁我阿爸咧就成日做嘢，其實我阿爸嘅背景咧，其實係佢啲親戚話俾我聽，我細個先知嘅啫。咁佢細個就已經就係好慘㗎，所以佢點解咁細個就開始食煙咧？佢話因為嗰啲親戚咧成日見到佢由朝到晚做嘢冇休息，佢特登咧俾支煙嗰啲好似唔知係咪煙長長地煙，好似 pipe 嗰啲咁啦，係咪？咁啊變咗我阿爸咧會因為想食煙咧，先至會走去停低一陣。咁啊走去食煙，所以我阿爸10幾歲開始食煙，食到大嘅。咁年紀大咗啦，咁跟住之後見到阿爸，咁先知道原來我阿爸係冇讀過書啦。其實佢連自己嘅名都唔識簽啊，佢連中文都唔識。但係咧，我阿爸好犀利喎！你諗翻起佢咧，嗱我阿爸咧，我哋初嚟到美國嗰陣時咧，我阿爸咧去街嗰陣時咧，佢又會識得同人哋講價錢啦、買嘢啦。咁我哋心諗啊〜哇！都幾犀利喎！阿爸冇讀過書都可以講幾句英文㗎，真係係嘛？咁喺餐館做嘢咧，有陣時佢發爛渣啦，佢又會講下啲英文粗口喎。哇！好犀利喎，識講英文粗口添喎，咁樣係啦。跟住之後年紀大啦，咁啊知道自己
咁阿爸做咗好多年之後咧，咁佢身體又麻麻地好啦。咁我年紀大啦，我大學畢業啦。咁我阿爸你不如餐館賣咗佢，咁我可以俾屋企嘅 expense 啊咩成咁樣啦。咁跟住之後咧，其實咧你開始慢慢咧了解到咧，咁啊因為嗰啲親戚啊咩成啊，我阿爸咧從來都唔講佢屋企細個嗰啲辛苦嘢嘅。唔知佢唔話俾我哋聽，佢嗰時細個辛苦，佢就係識話咧，你哋啲算乜嘢？你話呢啲辛苦，呢啲都要辛苦啊咁樣。咁而家就會了解到啦。咁有仔女之後咧，原來知道即係你知道其實負擔一個家庭唔係容易嘅，尤其是啦，我哋有讀書，我哋有份好工，係咪？我哋都算好工啦嚇。我阿爸咧唔識英文唔識字，佢可以負擔到有屋，可以養晒我哋3兄弟姊妹，又有家庭。咁你其實心諗咧，佢話哇，其實真係好犀利，真係對一個人嚟講，一啲背景都冇，又冇父母幫佢哋，竟然間可以將我哋每個仔女供大學，自己有自己嘅屋企啦，有生活啦，咩成。咁啊，因為點解我會知咧？因為我自己都有 family 啊嘛，所以咧，我覺得我阿爸真係嘅英雄。同埋咧，佢咧雖然話我哋嗰陣時咧，就算話做餐館都好啦，其實我哋冇乜錢嘅都，因為你一個喺嗰啲好鄉下地方 take out 啊咩成係唔錯，但係生活到可以供到。但係咧，到佢哋畢業嗰陣時咧，唔係到我哋餐館賣咗嗰陣時咧，其實咧我哋唔係好多錢剩嘅啫。但係咧，我阿爸咧，我阿媽咧。咁多年咧都話冇去過攞過嗰啲救濟金啊嗰啲咩成嘅，都係我哋啲仔女啊個個都自己即係幫阿媽啊幫阿爸啊咁一直咁樣生活落去嘅啫。所以咧，我覺得其實我阿爸過咗身，我阿爸2012年嗰陣時過咗身嘅。咁佢過身嗰陣時咧，其實我都 make 咗個 little speech。咁我都覺點解咧？因為我覺得咧，因為事後之後知道了解到我嘅生活。見到我阿爸咧，由朝到晚咧，一個禮拜做7日工，都係佢嘅目的就係因為為咗屋企，但係佢唔講，佢亦都以前咧唔 complain， 一直只係淨係租錢。但係咧，我啊多 complain 嘅，咁啊你知啦，又細個啊嘛，又冇得去 party 啊，又冇得即係去同人哋玩啊，又冇得呢啲咁嘅嘢。但係咧，我阿爸都冇出聲，一直係咁樣做，咁啊令到我而家咧。因為我阿爸嗰種嗰個堅強同埋佢嗰個性格咧，就令到我今時今日唔係話唔係好乜嘢都算好舒服。如果唔係我阿爸一直咁樣做，一直咁樣做嘢，咁堅強做嘢，我都唔會有今日，仲可以即係我唔知你哋退休點啦，咁我都可以唔使擔心咁退休啦。所以其實我對我阿爸咧，我覺得我阿爸係個 hero。佢真係好叻，係一個人好叻。如果佢有機會讀書嘅話咧，我覺得我阿爸佢一個人係一個好叻嘅人。多謝晒。我同老豆咧嗰個相處嘅時間就係好難同佢講嘅一樣嘅。我得2歲嗰陣時咧，我阿爸咧就去咗香港行船，去咗10幾年先翻嚟。佢翻嚟咧，我差唔多結婚啦。咁所以咧，佢翻嚟同我哋個個都冇咩講嘢，佢好似好酷咁樣。咁我哋又好驚佢啦，好似牧師哥又話咧，好似其實咧佢咧真係個心裡面咧應該都係好愛我哋啦。咁嗰陣時佢知道我哋開始睇親啊講親，咁佢自己一個人咧就暗地裡面咧去調查佢哋個家境點樣，我都唔知喎。後尾係我哋嗰個堂嫂啊話俾我，你阿爸自己一個人偷偷地去上邊咧去查下我哋未來呢個老公點樣樣。咁我哋呢度就可以睇出咧，我阿爸係都好錫，佢係一個人喺香港行船嗰度好辛苦啊。聽講以前嗰啲船咧唔係好大啦，成日運船喎。後尾咧我二哥出去先咧，又去咗香港噶嘛，仲有多一個親人喺度噶。咁到佢翻嚟嗰陣時，冇幾耐啊，我結咗婚，咁80年我去咗澳門，佢83年就走咗啦。
咁樣所以咧喺我父親嗰度咧就印象唔係好深，但係佢咧就係喺解放前咧做咗1個月嘅保長，嗰個就保咯點樣講？應該係叫保長係咪？咁啊就認定我哋後尾啊，嗰個係社會嘅問題，令到我哋後尾文化大革命紅衛兵嗰陣時咧，就變咧有一個身份問題。佢話你以前咧解放前我阿爸做咧1個月保長，即係身份唔好啦。咁啊，我阿媽咧就俾個紅衛兵捉咗去大隊嗰度咧批掉咗生日。我一見到個出邊嘅狗仔吠啊，我就驚啊，又驚嗰啲人嚟捉我媽去。咁啊，我大哥咧又好慘，佢本應喺清華大學咧畢業咧，可以分配去嗰個北京個第一設計院嗰度做。咁啊，就因為我阿爸咧做咗1個月保長，佢話你身份唔好咧，淨可以咧分配到西安，就係低1級啊咁樣。但係咧，佢因為我爸爸咧，佢喺農村嗰度咧，算有少少文化啦，個又好中意幫人哋做嘢，所以有咁嘅資格喺嗰度做到保長。點不知到到解放之後咧，就害啦下邊我哋咁樣咯。咁啊，其實我同阿媽咧就印象深啲。我媽媽咧，咁爸爸喺咗香港，我媽媽咧就睇住我哋3個哥哥同埋我啦。我媽媽以前我都有講過，5個女死咗4個，剩翻我1個。所以咧，從細佢特別的咁樣照顧我，變到佢錫我多，我變係咧好多病啦。其實冇咩病，佢間中下都變到有病啦。咁啊，未信主嗰陣時咧，佢成日一見到我病咧，佢就到處去求神拜佛咁樣。到佢又仲許下一個叫做咩許願啊，咁樣要去100家裡面咧。去攞嗰啲一家家攞米啊！呢啲拜偶像嗰啲咩，又攞一家。咁啊，即係話成日呢度拜嗰度，我一講少少㗎，就驚我講錯嘢啦，得罪咗嗰啲偶像啦，成日身兼膽條啊咁樣。咁啊，感謝主佢啊！後尾我信咗主之後，咁佢第2年自己又信主啦。信咗主之後咧，真係成個人改變啦。即係多謝主啊！咁佢咧就變咧，本應成日驚呢樣驚嗰樣，一行咗出去又驚到有冇得罪咗呢個偶像，行到呢度如果大聲啲有冇驚到呢個偶像，真係好凄涼啦！見到未信主啲人好凄涼。佢信咗之後咧，佢真係好喜樂。我哋就見到咧，喺主裏面啊，哥林多後書5章17節講嘛，若有人喺基督裏，佢就係新造啲人。舊事已過，全變成新嚟。咁我去咗澳門咧，我媽後尾又從香港又過嚟，同澳門又同我哋住咗10幾年。澳門嘅教會個個都叫廣東話叫做婆婆婆婆，個個都嗌啊婆婆婆婆。嚟到美國去到萬恩教會咧，個個都係耶嘛耶嘛，福州話都係耶嘛耶嘛。即係佢一喜樂，個個都好愛佢。即係所以話，我覺得咧，喺主裏面好幸福啊！咁啊，所以咧，媽媽從細要愛我，喺咗主裏面之後咧，我哋又更加咧咁樣愛佢，佢又更加愛我哋啦。多謝主俾我哋一個爸爸媽媽有唔同嘅咁樣啊。咁啊，但係我結咗婚之後，我最有咩咧覺得我爸爸咧辛苦咗10幾年，到我信主，我最主要咧喺世上去辛苦咁多，我信咗主係好希望我爸爸都可以信住，雖然佢好酷，我唔敢同佢講，但係咧為咗永生問題咧，我嗰日信咗主之後，翻去同我爸爸講咗2次，佢又冇鬧我，又冇答我，我希望我爸爸喺心裏面又信主啦，有永生喺有得到永生咁咪就好啦，感謝主，呢啲係我。就話咁係講我父親啦，定係我點做父親咧？咁兩樣都得。咁我就先不如講下我父親啦。咁我父親其實我同佢一齊嘅時間咧，唔知點解個個做父親都唔係同個仔女咁耐時間，唔知點解咁巧啊！其實我一出世咧就唔係同我阿爸阿媽一齊住嘅，我就同我阿婆一齊住嘅。咁一出世2-3個禮拜同佢住啦。咁到我小學畢業，我先搬翻去同我阿媽、我阿爸一齊住。咁但係咧，
一齊2年到咧，咁佢就離開世界啦。咁佢本身係一個以我記得嘅，佢係一個傳道人啦。喺香港聖經學院讀神學嗰陣時候，同我阿媽識嘅。咁所以佢哋兩個相識嗰陣時候，本來都話可能你冇細路仔喎，因為佢一向體弱多病嘅，因為係2次世界大戰嗰陣時候。咁所以佢其實係一向都係身體唔好嘅。我印象當中佢都係身體唔好嘅。咁其實我見佢嘅機會其實係好少好少。你問我即係其實而家你問我，其實對佢都係冇乜印象可言啦，可以咁講。咁所以你話如果要講爸爸嘅，我淨係知道佢係一個傳道人。我見親佢嘅時間大部分都係喺教會。咁所以呢個係我對我爸爸嘅印象，但係唔係太深刻，但係知道咯。咁到我做老豆嗰陣時候，咁啊慘啊！點做咧？因為我冇乜印象係爸爸係點樣噶嘛，因為自己唔係同爸爸相處好耐。咁我話咁做老豆咁有小朋友咁點咧咁樣？其實都冇諗過點樣可以做，即係其實爸爸應該要做啲咩其實？即係我到而家都問緊爸爸要做啲咩嘅，通常都係媽媽做得多嘅啫喎，我發覺係爸爸淨係即係可能揾錢啊養家啊咁樣，但係我又唔好揾錢又唔好養家，我就好普通嘅啫喎。咁但係我覺得最重要一樣嘢，我覺得做父親對我嚟講啊，就將佢哋帶翻教會啦。咁所以由細到大，我啲女係喺教會長大。咁我哋好笑喎！我同我老婆嗰陣時候，成日都話要啲女去學琴，因為嗰陣時候教會係冇司琴，個個就諗住啲仔女去學琴，第時教會又多啲司琴啦咁樣。咁所以我兩個女都識彈琴，但係我成日問佢哋中唔中意彈琴，佢話我哋最唔中意彈琴，因為又要練又要成。咁但係收尾都有機會喺教會做個司琴嘅，其實都咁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咁到我而家咁嘅年紀啦，我兩個女都20幾歲啦。我大女仲要出年話要結婚添，我覺得話時間過得好快，可能即係我唔知如果有我問佢你覺得我做老豆做成點啊？幾多分啊？合唔合格啊？我唔知佢哋點睇，我都從來冇諗過究竟佢點睇我呢個老豆嘅其實。不過我就覺得盡咗力啦，我就將我嘅盡力就係將佢哋帶翻教會，佢哋認識神咁。好好咁我大女就已經受一浸信啲耶穌啦，細女就未嘅，咁我都希望佢可以快啲去相信，同埋希望佢身邊嗰一半都能夠去教會。我諗我成日都同我細女講，我淨係要你一樣嘢嘅啫。其實如果即係有一日我真係死得嘅時候，我就話你淨係幫助一樣嘢啫，你信耶穌得啦，其他嘢我唔要其他嘢，冇乜所謂嘅對我嚟講。係咪？咁但係我話，即係個信仰應該係對我哋嘅小朋友係好重要，好重要。咁呢一個就係我覺得我而家做老豆嘅責任啦，就可能希望我哋真係可以帶佢去主面前，係咯，就咁多。即係藉著大家嘅分享咧，你覺唔覺得我哋互相嗰啲關係好似好密切咁？知道咗大家嘅背景啊！多謝大家俾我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分享。咁咧，我自己咧，其實我都有少少緊張嘅，因為我咧有一排咧就係身體唔係咁好啦，所以同人溝通啊嗰個 social 嗰個能力咧就變得好唔正常，好唔正常。所以咧就咁，我都有寫低啲嘢，以防我或者唔記得咗。咁咧就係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我同我個女天慧嘅一啲父女嘅一啲關係嘅一啲經歷嚇。咁即係喺天慧佢係2000年出世嘅。咁佢出世之前咧，我同美芳咧就揸車咧，我哋就諗緊，我哋以後要生個女啊，定係生個仔啊？咁啊生個女啊，咁啊幫佢起名，起咩名啊？就咁樣諗，講下傾下，喺個車度傾下。咁佢話叫天慧啦。如果想生個女嘅話，點解叫天慧咧？因為係上天嚟嘅智慧俾佢啦。咁個慧入邊咧又有 Christina 嘅媽咪嘅慧字喺入邊，因為咧就係
佢就想話我同我個女之間嘅嗰個關係，佢同個女之間嘅關係咧，就好似佢同佢媽咪之間嘅關係咁樣樣，係好相親相愛同埋好 close 嘅。咁講咗冇幾耐咧，佢就懷咗孕，懷咗 B B 啦！真係好感恩啦，好感恩啦。咁我都真係好開心。咁啊之後咧就生咗佢出嚟啦。但係佢係一個開心果嚟嘅，好開心嘅。我哋有咗佢之後咧，雖然即係中間佢有陣時喺 B B 嗰陣時咧，成日突然之間喺夜晚黑突然之間就會行成個鐘喎。你點樣抱佢，點樣即係拍佢咧，佢都唔停嘅喎，無端端嘅喎，有一排就咁驚到我就死下啦。但係即都唔知點樣。但係平時咧佢又係好開心啊！我正常翻即唔喊嗰陣時咧，好好嘅，好開心嘅。佢望住屋企嘅，我哋屋企有一個圓嘅鏡，個鏡上面有一啲花嘅。佢成日望住啲花，佢就咁樣笑喎，笑，所以就真係好開心嘅。咁咧就細個啦，咁我哋帶佢翻香港啦，佢細個探 Christina 嘅屋企人啦，即係佢都帶俾大家即係好多嘅開心難忘嘅一啲家庭嘅一啲相聚嘅一個時光，咁同埋去北京探我嗰邊嘅屋企人咧，大家都係咁樣，咁就真係我哋就即係非常之感恩，咁咧。佢又好乖啦，係個女仔，咁我就諗緊，如果個男仔好似我咁咧，我唔知點算，點樣教佢，我唔知點樣教佢，咁咧就真係好好彩。咁一直到07年、08年、09年，即係當佢7歲，當我哋搬咗從 Whitestone Queens 搬到呢個 Jericho 呢間屋之後咧，就遇到金融風暴。咁我嘅情況就工作嘅原因啦，大部分因為就令到我非常之 stressful，咁嗰陣時又攞咗 loan 啦 mortgage 啦，咁好多問題加埋個人咧，我就直情就反轉晒，就即從一個正常嘅一個即係家庭主男啦，到一個即係工作人士啦，翻工變成一個病人，即係抑鬱病，係講唔到出嚟，我直情係犀利到係。唔可以同人哋溝通，全部封鎖晒。我周圍嘅人嘅屋企人啦，最近嘅佢啦，同埋個女啦，同埋我嘅爹哋媽咪即係家姐教會嘅朋友牧師，我全部公司嘅同事，全部 social is disrupted， 就好似自己封鎖喺一個 box 入邊。所以嗰段時候咧係真係好黑暗嘅，係我哋嘅即係生活嘅經歷當中，咁咧就同個女咧，我就覺得佢好慘啦。咁我覺得我揸車朝頭早揸車帶佢翻學，放學有陣時車佢翻嚟，我係同佢唔講嘢嘅，喺個車度係兩個人係 dead silent，nothing to say， 因為我嘅腦入邊就冇晒係 blank， 唔知講乜。同埋我哋去家長會咧，我哋入去一齊入去。跟住出翻嚟，佢先人問我，佢話剛剛先生講咗咩？我一句都諗唔起，完全唔記得，即係好犀利啦！因為嗰個 side effect， 嗰個 depression 嗰個 side effect 咧，即係有即係個人痴呆咗啦，同埋 dementia 即係好 slow 咯 reaction， 咁同埋個人好 tired， 即係成日喺屋企翻到屋企咧就瞓喺個梳化度，直情係即係唔想起身嘅。所以喺屋企咧，我哋兩個我哋三個人從一個好正常嘅家庭，好開心嘅，變成一個咧 crazy， 即係完全係 dark， 即係 go dark， 即係完全係我嘅眼入邊去睇咧，冇黑晒，黑暗咗。咁即係佢同個女之間咧仲係正常嘅，you know thanks God。咁我嗰陣時咧，我就自己咧就祈禱啦。我話我呢個問題咧，只可以神可以幫到我。咁我就2009年係咯，09年好似就決咗志，跟住10年咧就受咗洗。但係唔代表受咗洗決咗志咧就即刻好翻喎，都係一直從嗰陣時到依家，即係都係喺嗰個抑鬱嘅嗰個病情當中，慢慢去經歷，慢慢去好翻。咁我以前喺教會咧，我係翻教會，但係好少去
參與一啲教會嘅活動啊，或者係教會嘅一啲侍奉啊。咁我係病當中咧都有盡量嘅係去參與。咁同時又要 manage 公司啦，因為我係做理財噶嘛，咁又做 sales，又有其他嘅問題，跟住又喺屋企咧，又係講唔到嘢，同佢哋兩個，所以咧就好多祈禱喺呢個日子當中，我都唔知點過嘅，但係好感恩嘅咧就係天為咧生效，佢呢個讀書之後，當佢係8、9歲、10歲嗰陣時，佢讀書咧。從來冇令到我哋兩個係好大壓力，係俾佢好大壓力。佢自己好自主去讀書啦，佢都好勤力。咁跟住咧，佢同啲小朋友啊有陣時 hang out 或者 sleep over 係佢嘅朋友屋企，或者佢嘅同學過嚟我哋屋企 sleep over，就好似即係幫助我哋過咗嗰段日子啦。因為對 Christina 嚟講都非常非常之唔容易嘅，因為佢都唔知點樣面對呢一個現實，就係佢嘅先生係好似去咗另外一個世界咁樣嘅。我依家諗翻轉頭，所以係非常非常之唔正常嘅，所以喺嗰個 climate 入邊咧，對一個細路仔嚟講咧，可以講嗰個有大概接近。即係好耐一段時間啦，即係係啦，超過10年嘅時間係冇一個正常嘅溝通嘅。咁啊，但係呢段時候咧，真係都好感謝神、感恩，同埋好感謝美方咧，同埋天維咧，一直都陪住我度過呢個時候，陪我去睇醫生啦，同我溝通啦，即係扶持啦、提醒我啦，跟住俾信心我啦，叫我去。盡量多啲出去啊，做運動啊，或者係即係去修復自己嘅心態啦。咁天維又係好，佢好可愛，佢唔使講太多嘢，但係佢講嘅嘢咧，同埋佢嘅嗰種暗當中嘅嗰種理解啊、支持啊，係俾我即係呢段日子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安慰，同埋佢冇行差踏錯，佢冇識啲壞嘅朋友啊，或者做啲唔好嘅嘢，或者讀書讀得好差啊，係真係好感恩咯。咁啊，依家咧到依家我嘅情況真係好咗好多啦，比以前正常翻好多，同埋自己嘅心態啊，即係恢復咗好多啦，都係 on and off 都會有問題。因為我有陣時咧個 mind 都係 go blank，即係 just go blank，但係咧就 it's a lot better 同埋 a lot easier to deal with it， 咁真係好感恩。所以我覺得咧神嘅一直以來嘅帶領，同埋我同個女，即係我哋兩個同個女之間嘅關係，互相嘅嗰個提醒，互相嘅關心同埋。互相嘅支持，尤其係遇到呢啲風雨風浪嗰陣時咧，係真係it's priceless， 真係好 priceless， 係好感恩，真係好感恩。咁啊，睇下佢講完啲咩嘢，或者佢會引發到我去講啲咩嘢？咦，咁我就諗咦 works 喎！啱啱我聽完佢講嘅嘢之後，咁我就覺得，即係我首先真係要講一樣嘢咧，我覺得真係要好感謝神。因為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咧，佢真係俾我睇到神嘅豐盛嘅恩典咧，係真係喺我哋屋企係真係睇到佢，即係從前風聞有你，但係我而家真係嘅睇到佢。咁過去嘅日子，咁啊，即係其實我好開心嘅就係咧，我睇到 Danny 佢願意同大家分享佢嘅即係嘅經歷啦。因為對一個病人嚟講咧，其實好多時候都封閉咗自己嘅，其實都唔係話去封閉，連我都會有陣時咧，我都唔知道點樣去同人哋去分享，因為即係真係好唔容易嘅事咯。咁喺過去嘅日子咧，其實好似我哋阿 Danny 佢係有病嗰陣時候咧，係真係到我哋喺由威松搬到去Jericho 嗰陣時候嘅，咁就係我女讀2年班，搬去2年班啊，唔係應該係3、4年班嗰陣時候咧，咁 Danny 咧就開始就唔係咁即係有 depress 啦。咁嗰陣時候其實我覺得
其實都好驚嘅對我嗰陣時候，因為我覺得只要即係喺嗰陣時候嗰個年代咧，即係我唔知道你有冇留意啦。喺過去嘅即係以前咧，你會好少聽到人哋話有 depress 啊，又或者係有啲嘅咩嘅，即係呢啲方面嘅問題啦。所以當我哋一齊去面對嗰陣時候咧，我覺得好似身邊好即係冇辦法可以揾到人嚟幫手嘅，咁又唔知做乜事啦。咁仲我記得我記得有一次係覺得即係佢嘅行為有啲古怪嘅時候，心諗 depress 啦，淨係後尾跟住之後想緊死啦，佢係咪撞鬼咧？我好記得，即係鬼上身呢樣。因為嗰時我記得唔知道後尾有一次係有一個係咪牧師咧？後尾嗰時候佢就叫我哋就走咗去唐人街一個嘅牧師度咧，就即係為佢祈禱嘅。咁後尾跟住之後發覺咗，原來唔係佢後尾真係 depress 啦。咁後尾咁我哋喺過去嗰一段日子裏邊，其實真係好唔容易。不過我會好感謝神嘅就係咧，因為嗰時候我女真係好細個，佢係十零歲啦。咁嗰時候再加上我女又係即係你知啦，有 teenager 嘅問題啦，咁都係算係真係都已經好好噶啦。咁我淨係記得好嗰段嘅日子咧，即係神真係喺叫我喺即係患難中咧係更加倚靠佢，因為有陣時真係嗰段日子裏邊咧，我就覺得每一日都會去學識祈禱啊，將嗰一日交俾神。咁好多時候都好想就係同祈禱嘅就係話希望神可以醫治佢啦。咁但係到咗一段好長嘅好長，即係我覺得祈禱真係嗰段時間真係個好長10幾年，日日喺度祈禱。咁我亦都會為到我個女啦，因為佢好即係都係會面對好多，即係佢都有佢面對佢嘅問題嘅朋友啊各方面。咁我嗰陣時候，我要好感恩嘅咧就係神真係喺佢10年班，係咪10年班？10年班嘅時候咧，咁佢真係俾咗班好好嘅朋友去咯。咁呢一班朋友咧係直至到係可以影響到我個女，因為嗰陣時我個女係好貪玩嘅，因為嗰陣時候因為 Danny 有病，我淨係好希望我個女可以喺開心嗰度度過嘅，所以我唔會話就係 push 佢太多喺學業嗰方面。咁對到10年班嘅時候咧，咁我女咧神真係就喺度禱告嘅時候咧，俾一班好好嘅朋友佢。咁呢一班朋友咧又讀書好叻啦，但係又識玩啦。咁嗰陣時候，咁呢一班朋友咧，甚至乎可以即係影響到佢即係變咗更加即係會比較多啲時間喺學業嗰方面啦。咁直至到而家畢業出嚟啦4年，咁其實呢一班嘅中學嘅朋友都變成咗佢一班好好嘅。即係真係好 supportive 嘅 family 嘅朋友咁樣咯，咁而且我好感恩嘅就係神真係冇即係一直咁樣，因為其實我每一日嘅禱告裏邊，即係除咗為 Danny 同我個女祈禱，係因為我真係好需要神俾我有智慧點樣去即係過每一日啊，因為每一日都好似即係就好似阿 Danny 講真，好似喺個黑暗裏邊咁咯。咁後尾跟住我記得我個女嗰陣時候，佢好即係好懂事到我覺得就係，咦一個咁細嘅細路仔可以咁 caring 我哋個 family。咁同埋佢唔會話去 bring 即係哇點解我突然之間個家庭會咁樣樣啊？但係反而咧佢變咗，即係嗰段日子開始咧，佢變咗我唔知係我係佢媽咪，變咗大家佢慢慢一日長大嘅時候咧，咁佢就變咗成為咗我女成為咗我真係我人生裏邊好好嘅一個朋友，甚至乎而家咧咁佢而家畢業出嚟做嘢啦，咁佢咧每一個禮拜即係每一 once every other week 啦，咁佢都會翻嚟同我哋一齊 get together 啊，咁佢嘅即係我真係覺得神嘅咁到喺我記得喺大學嗰陣時候咧，咁佢開始翻教會啦，咁喺翻教會到佢4年大學畢業翻嚟之後咧，咁佢亦都 come back 翻嚟教會嗰陣時候咧，佢就接觸咗阿林牧師咧，就話佢想洗禮啦，因為佢真係覺得喺4年嘅大學裏邊，咁佢真係好經歷到神嘅帶領啦，咁。佢喺翻到嚟之後，咁去洗一禮，咁後尾跟住之後，我覺得即係好多時候同佢大家一齊傾偈啊、祈禱啊嘅時候，我都覺得我自己真係好感恩咯，因為我感恩嘅就係、其實我哋係啲即係我哋嘅能力係有幾多咧？即係真係好即係真係好不足嘅，但係神真係好恩待我哋咯。咁佢看顧咗我哋，保守咗我女，真係喺即係繼續咁樣去 follow， 即係呢一段日子一直咁樣去 follow God 咯。咁好多時候咁有陣時我哋會同佢分享一啲嘅聖經啊，又或者係一齊去祈禱啊。咁直至到咁前日嘅父親節啦，咁我哋同阿 Danny 個爹哋媽咪
仲有佢嘅男朋友，我哋幾個一齊去過啦。咁我個女又係同你嘅細路仔一樣啦，佢係每一年咧嘅節日裏邊咧，我個女係一個好中意寫卡嘅人嚟嘅，佢好中意寫嘢嘅，咁佢每一年都會寫張卡俾俾我哋一啲嘅節日啦。咁今年佢又寫咗張卡俾佢嘅爺爺，咁一張俾爹哋，一張俾爺爺。咁及嗰日食飯真係我覺得好溫馨，因為爺爺真係佢真係氹得爺爺真係好開心咯。咁佢寫嘅字咧，佢即係我自己真係好感動。我諗緊哇，即係我真係覺得呢一個嘅神俾，即係雖然神真係俾我哋經歷咗好多即係 Danny 嘅疾病，即係俾我哋經歷咗一段好難過嘅時候，但係神真係喺度不停咁樣去即係教導我哋點樣去依靠佢，去過我哋即係真係唔容易日子啦。跟住真係喺當中真係重新嘅得力，而且去依靠佢。咁我真係覺得，再加上咁我嘅女就原本佢係想即係佢又仲有一個就係咧好 shock 嘅就係咧，咁我上年我哋真係同我女一齊去翻香港啦。咁年尾嗰陣時候，咁今年咧咁去翻嚟美國嗰陣時候咧，咁去到2月份嗰陣時候咧，咁佢就同我講：佢媽咪我想翻香港讀去攞個 master degree 翻香港。咁我而家又講翻去翻香港，我以為係初時係諗住會喺 New York 嗰度去攞嗰個 master degree 啦。咁佢話唔係啊，媽咪，佢話我想翻香港喎。咁我話，咁我其實我嗰個心情我係覺得，咦又幾好喎。咁我覺得即係諗唔到，我覺得就係香港係我屋企啦。咁我又有屋企人喺嗰邊啦，我媽咪啦。咁我諗緊，我覺得嘅就係即係我個女大個咗啦。咁佢而家咁後尾跟住之後佢就去。咁佢後尾申請咗香港嘅香港大學。咁後尾我覺得神真係好似喺度 lead 緊佢呢一條路咁啊！即係我覺得我個感覺就係咧，神開咗呢一條路俾佢，佢後尾佢3月份遞咗嗰個嘅申請表嗰陣時候咧，4月份咁香港大學就已經 accept 咗佢啦。咁我哋真係好開心啦！咁佢後尾就亦都當中佢亦都有一個嘅 struggle 嘅就係佢應該因為而家好難翻嚟喺度揾工作啊，咁佢就諗緊會唔會翻嚟再翻嚟嗰陣時候揾工會好困難咧？咁當中咁我其實我都同我覺得我同我 Danny 有一樣嘢嘅就係咧，我覺得其實呢啲嘢都係其次，最緊要就係你 follow 你嘅 dream 咯，因為呢一樣嘢係真係你好想去做嘅時候，我覺得你仲係後生嘅時候，你要去追求你嘅理想。咁後尾跟住咁佢就5月份佢就交學費就決定咗8月翻香港讀書啦。咁我自己當中我真係時刻我都好感謝神，因為點解咧？我覺得就好似 Danny 佢講話，我改我個女天慧嘅時候咧，其實我如果冇記錯，其實嗰個女我記咗嗰陣時候，其實我已經有咗 BB 啦，但係只不過我係唔知道嘅，因為嗰陣時我真係幾時先知道原來我有咗佢嘅。咁原來佢喺我肚裏邊嗰陣時候，其實我就已經俾咗個名佢。咁我 Danny 真係好記性嘅，我初時係諗住，因為佢嘅疾病，我諗住佢會唔記得晒呢啲嘢啦。咁所以我聽到，咦，佢一開始就講呢樣嘢，我心諗咁得意嘅，我嗰陣時候，因為我自己我好中意個天字，因為我覺得個 heaven 呢一個字，咁後尾跟住之後，我真係攞咗個智慧個慧字，因為我媽咪係恩惠個惠，但係我咧就攞咗智慧個慧，就攞咗個同音。但係因為我覺得咧，我好想我女，佢唔係因為有我係好想佢有上天俾佢嘅智慧喺佢嘅人生裏邊，而且咁我覺得我好感恩咯。咁我感恩嘅係神真係喺即係我哋真係好渺小，同埋當我哋真係面對困難嗰陣時候，我覺得神真係喺當中嘅帶領我哋，令到我哋真係好每一日都係感恩啊！因為我覺得以前嗰陣時候，我覺得真係好唔容易。但係當我越嚟越去經歷 Danny 嘅疾病嗰陣時候，我更加越嚟越嘅 tough。真係我覺得嘅，我深信神真係嗰個嘅係真係唯一嘅呢一位嘅創造嘅神，佢真係幾咁愛我哋，真係喺嗰個嘅困難裏邊，真係加添咗我哋嘅喜樂咯。咁我覺得係啦，咁我呢一樣嘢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謝你，我現在不行啦，國語又不行，廣東話又不行，福州話也不行，沒有聽福州話，我勉強啦，勉強。我去打算沒有讀什麼書，我初中還沒有畢業出來呢，國語啦馬馬虎虎，現在還是要
講國語好不好？好，我國語比音比較好過廣東話一點點。呀，我呢最近啊呢兩個人，就是我媽媽。我就5歲的時候，我爸爸就過世了。那個時候呢，我媽媽35歲，她她養一家30多個人呢。我們一家人都是做生意的。我從公公啊，我爸爸死的時候，因為他在地方呢有一點影響力，去縣城去保，好像你爸爸一樣，保5、6個人回來，不然拉去做當兵。他拉回來把路上那個火亂啊，那個時候中國火亂死了好多人，瘟疫呀，一鄉人差不多死了一半。我爸爸就這樣死去了，5歲，我那個才5歲。幸好我媽媽呢站起來，她說35歲，她守寡了一生，沒有結婚，那個也沒有人去結婚。想起來了。我是他一路養大了。OK， 到了我初中還沒有畢業，我哥哥在外面，我就跑到香港去。香港去了幾個月了以後又跑船，我跑船跑了3年，在波羅摩那裡爬上去，我船費就13塊錢，從Greyhound巴士坐上去去我香港那裡，我非常 lucky。OK， 在那裡在為過一個餐館，德國人那裡家裡做過4年工，3年半工，做3年 passport， 因為我那個年輕力壯。不像現在老太人就，那個時候23、24嘛，我有氣力，我老闆很喜歡我德國人，以後我在那裡做3年半，結了婚，那個時候我太太才19歲，我晚上回來，我一個禮拜只能回來家裡1次，因為太遠了，回來的時候我太太說哦。我都不認識你是誰。我們是很快結婚了，兩三個月結婚，他不認識不清楚，晚上看不清楚是誰。以後我慢慢發現了，我好像有人在幫我。他那個時候是基督教徒了，他從小已經教，我沒有。結了婚以後呢，我就做小買賣啦、外賣啦，以後就開幾間大餐館啦，這樣子。最終我收入還是做第3。後來我賺了錢了，就是人家叫我去了。我因為文化不好，基礎也不好，他好多人喜歡我，你要不要？我會給你這樣子。但是要一點機會才有2餐飯吃，不然我不行啊。就是初小畢業，英文又不行。做餐館啊最容易了，我經常跟人家講，你可以講3句話，你可以做餐館。Yeah，how are you？ Bye bye，thank you。3句話你大小餐館都不用緊，就是你投資把餐館開起來，好多人會幫你做。其實我很簡單，我想不到我在一生中都是上帝要保佑他，其實也保佑我。雖然我沒有加入那個基督教，他基督教幾十年了。想一下，我真的，我的人生觀已經改變了好厲害。本來我不相信，因為我非洲人很少基督教徒。你是特別的。我是到了七幾年才信的，已經Anyway。我現在呢非常謝謝我能夠變成基督教徒，這是真的。現在我好好做一個基督教徒，跟他說，謝謝你，謝謝你各位到我們行社裏，真的很謝謝。謝謝你開飯間，讓我們享受。OK，謝謝。感恩見證。咁講下我一生裏邊有4個嘅父親，第一個就係天上嘅阿爸父，將一切嘅榮耀都歸於我哋阿爸父，因為佢嘅恩典實在係夠你用。
我亦都好感恩，因為咧喺我呢一生裏邊咧，神俾我嘅恩典咧係實在好多好多。咁係我呢一生都要去努力去報答佢嘅。咁第二個當然係地上嘅父親啦。咁我相信我喺教會我都分享咗唔少關於我父親㗎啦。咁我爸爸係其實我爸爸係佢自細又係好早就死咗爸爸媽咪㗎啦。咁啊跟住佢又冇讀書啦，又好窮啦。佢咧做好多嘢。咁咧佢做過唔同嘅買賣啦，又去捉蜆啊，又去賣，仲有賣咩啊？呢個係我細妹嚟嘅，如果唔識我嘅話，所以其實我今日諗住係補充佢嘅嘢，點不知咧死啦！我今日坐喺嗰時候死啦，今日大鑊啦！佢講嗰啲唔係我老豆嘅嘢喎，咁我死啦！今日點樣講咧？不過其實咧，我爸爸啲事咧，其實我唔需要準備，因為佢每一件事都好深刻喺我個腦海裏邊，所以隨時我都可以講得出嚟同大家分享。我爸爸咧做好多艱苦嘅工作，佢細個都好細個，佢已經賺到錢㗎啦。但係我老豆咧就係成日都俾人呃嘅。佢做親生意賺到錢咧，唔係俾佢親戚呃咧，就俾佢朋友呃到咧，就算係啦，去到翻到香港啦，佢又係俾人呃，所以我媽咧就好嬲嘅，成日又要翻大陸啦，哎呀你又俾人呃啦，你又點啦。但係咧我老豆成日講一句，同我哋講一句説話咧，就係我有先可以俾人呃。如果我冇就冇得俾人呃啦，但係我因為我有啊嘛，所以可以俾人呃咯。咁我爸爸係一個好開心、好滿足嘅一個人嚟嘅，同埋咧佢係我爸爸媽咪係基督徒嚟嘅，所以咧佢對神咧係好充滿信心。有時我爸爸病咧，佢就話：唔識藥㗎，神咧可以醫到我嘅。咁當然係小病啦，我都好感恩我爸爸媽咪身體都一直都好好嘅。咁就算無論我譬如話啲生意啊做得唔好啊，有時我哋喺美國，我哋因為係family business 嘅，我哋做珠寶嘅。咁最後嗰幾年嘅生意真係好差。咁我爸爸係每一日都會打電話俾我哋，都會話你今日天氣點樣啊？點啊咁樣嘅。跟住咧就話唔緊要嘅，生意差冇所謂嘅，神都可以保守咗我哋咁多年。有咩風波我哋未見過？佢話神一定保守。咁我阿爸講完之後冇幾耐咧，大單就即刻到㗎啦，我哋就即刻收到大單。即係其實都唔係因為呢一樣嘢，而係我覺得咧係每一樣都係神嘅手裏邊，就算係順境逆境咧 actually is fine 冇所謂嘅。咁呢個就係我哋嘅爸爸咯。同埋我爸爸咧，佢係一個對家庭啦，對我媽咪啦，同埋對我婆婆啦，因為嗰陣時我婆婆係同我哋一齊住嘅。咁佢真係盡咗父親女婿父親，佢做得真係100分㗎啦。佢又係唔多同我哋講嘢，但係我爸爸咧係用生命咧係去影響生命嘅人。我哋喺睇我爸爸佢嘅生命當中佢所做嘅嘢咧，成為咗我哋日後我哋好多嘅影響咗我哋以後我哋嘅做人嘅方針啦嚇。咁我爸爸佢啲錢咧賺咗啲錢咧，當佢自己白手興家創造咗事業之後咧，佢會將佢所賺嘅錢咧全部都俾晒我媽嘅，咁好好啦係咪？跟住佢自己又會剩翻啲錢咧，佢就會寄翻鄉下，又或者帶啲嘢翻鄉下咧，就係俾啲老人家食啊，俾啲細路仔食啊，同埋其他嘢嘅。所以我爸爸係一個好開心、好滿足、好感恩嘅人，因為佢成日同我哋講要時時都感恩，所以呢個就係我爸爸啦。有冇補充美芳？好多，真係其實好多嘅，俾你講一點啦，唔使算。OK， 咁你第二個男人咧就係我爸爸啦，係咪？咁第三個咧就咁我結咗婚之後，咁我梗係有老爺㗎啦，係咪？咁即係 Benny 嘅爸爸啦，咁我都係叫佢做阿爸嘅。咁我好中意我爸，因為咧佢係一個好良善嘅人，佢唔講嘢嘅，佢好靜嘅。但係咧，佢好錫我，所以咧，佢有時我中意食啲咩嘢咧，佢都會特登去整俾我食。有時咧，佢哋蝦我啦，同佢個細佬咧講啲嘢，我聽得唔順耳啦，咁佢阿爸即係我老爺咧就會鬧佢哋㗎啦。所以咧我係有人撐住我嘅。咁跟住我阿爸即係我講真阿爸即係佢阿爸。
咁咧佢好中意同我玩啤牌嘅，因為我過到去佢阿媽度咧，我就會同佢阿爸玩啤牌啊嗰啲咁嘅。咁我就係一個好真實嘅嚟嘅，我唔會讓佢嘅，我係照贏嘅咁樣啦。所以係啦，呢個就係我好感恩啦。我個老爺係一個非常之好、非常之好人。我亦都好感恩咧，就係當佢臨到佢年老嘅時候啦。咁我仲記得嗰刻咧，就係我老爺係真係有病啦。咁咧，我仲記得阿心怡同埋阿 Benny 咧就坐喺 sofa 嗰度咧食 chips 喎。咁我就坐喺呢度。我心裏邊好唔舒服，咁我同我老爺講：我話老爺你信主啦。咁我仲一講咧，我又喊啲喎，你信主啦，你唔好咁啦。我都不過跟住我老爺就講一句：我一早就信咗咯。咁啊，跟住我即刻叫牧師啊、黃牧師、黃師母咧走嚟同阿爸，因為佢嗰時真係病啦，咁同佢受洗啊，咁我好感恩嘅就係我阿爸喺最後嗰段時間咧，咁佢信咗主。咁呢個係我第3個嘅嘅父親。咁第4個父親咧，當然唔係我嘅父親啦，就係細路仔嘅父親，就係 Benny 啦。我好感恩啦，佢真係做得好，唔可以話100分，俾啲機會去進步咧，就俾95分佢啦。因為佢真係做得好好，因為佢無論喺每一方面咧，佢對細路仔啊，對我啦，都係非常之支持啦。就即使雖然我同佢拍拖嘅時候，佢仲未信主嘅，但係好感恩嘅，佢從來都唔會反對返教會呢件事嘅。佢就循環咧，都係每一個禮拜日都好乖嘅，同我一齊返教會啊，其他嘢。喺教導小孩子嗰方面咧，當然係有一啲嘅壓力嘅，因為有好多時咧細路仔嘅活動咧，全部都喺晒星期日。咁呢一下其實對於我嚟講都係幾掙扎嚟嘅。所以有時帶咗佢返教會，哎呀匆匆忙忙就又要踢波。有時咧比賽做啦啦隊嘅，其實我個女其實佢好多方面都好叻嘅，但係咧可惜樣樣嘢都喺晒星期日，我冇辦法，我唔可以即係俾佢哋參加一啲嘅活動咧，係喺星期日，因為呢一樣係我嘅，即係呢樣嘢或者係從小啦，爸爸已經話係星期日一定要守主日啦，所以呢一樣我係唔可以做，唔可以供應到俾佢哋星期日可以做活動咯，所以我就會 stop 咗佢哋嘅。咁我好感恩啦 ，Benny 都好合作啦，都唔會話反對我呢啲啊，反對我呢啲都好支持啦。所以我好感恩嘅就係 Benny 喺父親嗰度咧，佢做得真係非常之好。咁我亦都感恩啦，17年之後咧，咁佢亦都係信咗主。咁我睇翻2個細路仔嘅時候啦，我亦都好感恩，因為2個細路仔，因為我1個仔1個女，我好感恩佢哋識得感恩。因為平時咧，佢哋都會同我哋講，佢好感恩。周時我唔需要問嘅時候咧，好似啱啱嘅最近父親節啦，咁我女都會同我講，佢話佢話佢對啲朋友講，佢話佢好感恩，因為佢爸爸媽咪即係講我啦，即係我都有份嘅，咁啊佢啦，咁佢哋好感恩就係神俾到佢哋咁好嘅父母啊咁即係其實俾到我哋一個好大嘅鼓勵咧，即係話我哋都係 doing the right thing 咁樣咯，咁係啦，所有一切嘅都係將所有嘅榮耀都歸於神啦，因為神俾我哋嘅恩典實在係太多太美啦，多謝。我聽到你哋講好多爸爸咧都唔喺身邊咧，你哋長大 ，OK？ 我真係覺得我真係好感恩，因為我個爸爸咧從頭到尾都喺我個身邊度 ，OK？ 我真係好感恩神賜俾我一個好好嘅爸爸。點解咁講咧？佢當然已經唔喺世界上邊啦，我已經喺天家啦 ，OK？ 但係佢係一個好好嘅父親 ，OK？ 佢俾我嘅咧唔係遺留喺世界上邊有啲乜嘢金錢啊物業啊俾佢留俾我哋，而係佢俾我一個好好嘅榜樣 ，OK？ 點樣去做一個好嘅基督徒？點解我咁講咧？要講一講我爸爸嘅背景先 ，OK？ 我個祖父即係我阿爺，即係我爸爸個爸爸啦，係一個好成功嘅即係叫咩好成功嘅創業嘅人 ，OK？ 佢喺香港嗰度即係做得好好，好聰明，好識得點樣去投資，點樣去做咩生意。但係咧，我阿爺係唔信主嘅
佢係一個佛教徒，係成日都拜祖先啊我好記得佢個屋企咧，喺個後廳嗰度咧，個廳嗰度擺滿晒嗰啲神紙牌，嗰啲咁樣嘅，有咩過神過節咧就即係好大陣仗嘅，擺埋晒啲拜神嘅嘢啊咁喺度。咁佢咧，我阿爺咧其實係一個好封建嘅時代嘅人物嚟嘅。佢其實咧，佢係好有學問嘅喎，但係佢嘅思想咧就係好封建嘅，重男輕女，即係嗰啲總之封建啊！我唔知點樣形容佢。咁咧，佢有2個老婆嘅，咁佢有一個正妻咧，係得我爸爸一個仔，咁然後佢有個妾侍嘅，咁咧妾侍有2個仔嘅。咁我爸爸咧係生活在喺呢一個咁樣嘅環境之中 ，OK。我爸爸咧係大概40歲嘅時候佢信主，但係佢一信主之後咧，佢好熱心嘅 ，OK。佢喺我記得我嗰時真係我都唔知出世未，即係中日戰爭嘅時候喺大陸嗰度咧。咁我阿爺咧就有一間叫做愛群酒店，唔知你哋知唔知道？好出名下嘅喺廣州。咁我爸爸係個大仔，就幫我阿爺去打理呢間酒店。咁收尾中日戰爭開始咧，咁我阿爺就搬咗落去香港，成家人搬落去香港。咁佢咧就轉咗就投資唔同嘅物業，但係佢最大嗰樣最揾錢嗰樣職業咧，就係當鋪 pawn shop， 唔知你知唔知啊？即係好揾錢㗎！嗰陣時喺香港咧，有10間當鋪咧，有9間係佢嘅。所以咧，佢即係好大嘅生意。咁我爸爸係大仔，咁佢當然係想我爸爸去打理呢一樣嘅物業啦。但係我爸爸已經係基督徒。再講一下，我阿爺咧根本好似喺屋企係皇帝咁，冇人敢同佢 say no 嘅。佢話乜嘢咧就係乜嘢，係 rule 嚟㗎已經。但係我爸爸係基督徒，咁佢竟然有膽量喺佢個父親嘅面前講話我係基督徒，我唔可以做呢一種咁嘅生意。唔係 business 咩？係 business， 但係佢係當鋪。當鋪係9出13歸嗰種嘅生意。如果你明白當鋪係點樣 operate 咧，你就知道㗎。咁佢就咁樣同佢嘅爸爸講。咁我阿爺當然好唔高興啦，係咪？喺嗰個咁樣嘅環境，有2個老婆，係嘛？大把人即係托大腳，想跟住同你做生意，你咁蠢？你係我大仔，我將啲生意交轉俾你，你話唔做，係咪咁？但係我真係好佩服我爸爸會有咁嘅膽量喺佢嘅面前，係咁樣講。不但止咁樣，佢仲即係佢凡親係拜神啊嗰啲嘢咧，拜過神嗰啲嘢，佢一啲都唔食嘅，一啲都唔 touch 㗎。所以咧，即係去到我阿爺屋企食飯，好得意嘅，有2種食物㗎。咁。亦都我爸爸咧，由細到大就即係佢知道佢個爸爸係點樣嘅封建，點樣嘅專制，點樣嘅無理 ，OK， 佢就唔係咁樣嘅，佢喺個屋企度，佢對啲兒女一律係咁樣，唔會話重男輕女 ，OK， 佢放我哋啲仔女咧喺香港最好嘅基督教學校讀書。每一個人都喺嗰間學校度讀書，由細到大帶領我哋喺 church 度長大，教導我哋。我從來都未曾見過我爸爸打過我一次，或者鬧過我一次。每一次我做錯咗咩嘢，佢都係用聖經嘅話語嚟到勸導我，教我點樣去念習聖經。and then 佢寧願放棄咗世界上邊嘅榮華富貴。佢寧願做小生意，但係佢對我媽媽講，佢話：我哋應該培養，最緊要就係培養我啲仔女點樣讀飽書 ，OK，
讀飽書之後，我哋就唔使擔心佢哋將來嘅前途如何。OK， 1950年嘅時候，50年嘅時代，佢竟然能夠有咁樣嘅智慧，去我啲家姐、我啲大家姐喺香港讀完中學，送佢嚟美國度讀，去讀大學，一路咁樣讀書。嗰陣時相當貴嘅，我阿爺好唔高興，佢對我爸爸講：佢話點解你要嘥咁多錢去送個女去外國度深造去讀大學啊？咁我爸爸又唔出聲，佢淨係每一次我一個家姐嚟美國讀書用咁多錢，佢就賣一樣嘅物業嚟到去支持我啲家姐、我啲哥哥去讀書。我即係對我嚟講，父親對我嘅印象，我真係好感恩，好感恩神賜俾我一個咁好嘅父親。佢有咁好嘅智慧，佢係帶領我哋供養我哋每一樣，無論我哋係好似我哋四姊妹都去學琴嘅。你中意學幾耐咧就學幾耐，如果你唔中意彈琴咧，你可以唔學。又鼓勵我哋去喺學校上邊，無論打籃球、打排球、田徑，我啲家姐走得好快嘅。即係喺田徑上邊，即係好出色嘅。我就梗係唔係啦，你睇我就知道唔係啦。但係佢即係佢能夠有咁嘅智慧嚟到去培養佢啲仔女。OK， 佢生活喺一個咁樣嘅環境之中，生活喺佢個咁樣嘅父親嘅環境之中，佢能夠為神嚟到堅持佢嘅信仰。佢喺尖沙咀浸信會度做執事，做到佢死嗰一日為止。佢係 lifetime 嘅執事嚟嘅。佢能夠即係為神嘅真道，知道乜嘢係神所喜悅嘅，係乜嘢係神所唔喜悅嘅事。OK， 佢教導我哋能夠喺教會之中長大，教導我哋懂得點樣去尊敬，去幫助啲牧師師母。其實Uncle Chan 陳達道嗰個太太咧，司徒經營嘅爸爸係牧師嚟嘅。我爸爸都曾經幫助過佢嘅。我記得我好細個嘅時候，50年代嘅時候，我爸爸已經有私家車㗎啦。佢咧就係每個週日咧一得閒咧就同啲牧師去即係新界香港新界嗰啲好窮嘅啲農村嗰度咧，帶啲食物去俾佢哋去傳福音。即係佢一生忠心愛主，盡心盡力嘅去奉獻佢自己嚟到為神嘅工作。呢一樣嘢係我最大嘅榜樣。呢一樣嘢係我最感恩神俾我一個咁好嘅父親。感謝主俾我一個咁好嘅父親。多謝。幾十年來我退休之後都係佢照顧我。OK， 我有病，金錢方面都是他支持，我非常感謝他。OK。謝謝你啊！我都有嘢講啊，不過而家冇時間講，留翻感恩節先至講啊。其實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見證，神真係俾我哋唔同嘅環境，我哋接觸唔同嘅事物，但係都係喺每一個人嘅身上都係彰顯神嗰個嘅咁大恩典。我哋聽咗咁多個見證咧，離唔開兩個字，就係恩典。無論我哋嗰個時候係信咗主或者係未信主，其實神咧冥冥中喺我哋嘅生命嘅裏邊已經為我哋安排我哋前面嘅路。好啦，今日嘅靈修咧好簡單兩件事。第一，做一個結業禮，即係畢業禮啦。咩畢業啊？咩畢業啊？背誦詩篇23篇。我哋今年我哋團契嘅主題咧就係希望能夠背2篇嘅詩篇。咁我哋先背咗咧係23篇最容易嘅一篇嘅詩篇。
6個月嘅時間先至念喎，其實好簡單。所以咧今日咧係畢業禮，我請我哋啲團友站立，畢業生站立。是萬人的座位，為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他要像一棵樹栽在溪水旁，按時候結果子，葉子也不枯乾。凡他所做的，盡都順利。惡人並不是這樣，乃像糠秕被風吹散。因此，當審判的時候，惡人必站立得住。罪人在義人的會中也是如此，因為耶和華知道惡人的道路，惡人的道路卻必滅亡。嗱，又係咧，總共係有6節，意思即係話咧，我哋下半年7、8、9、10、11、12，啱啱又係六個月嘅時間。但係今次咧，我有少少嘅變動咧，就係咩咧？因為第一節同第二節咧係好相連嘅，所以我希望咧就係我哋先7月、8月連續2個月都係要念晒2節聖經。嗱，我哋7月開始同8月都係將呢2節相連一齊背起佢，大家明唔明啊？明白。我哋睇到咧第一節咧，佢有3個不字，意思即係話咧。呢一篇詩篇第一篇咧係講係咩啊？我哋點樣去成為一個有福嘅人？佢第一節咧就教我哋咧唔好做3樣事，然之後第二節咧有2樣事咧要教導我哋要去做嘅。咁所以咧，我希望咧，我哋今次咧係第一節同埋第二節係拼埋一齊念，咁咧就比較有意思啲。嗱，我哋而家讀一次添，然之後咧，我請阿 Angel 咧。幫我哋咧係播一播呢2節聖經嘅解釋係好快脆嘅。嗱，我哋再讀一次嚇，第1、第2節，不從惡人的計謀，不站罪人的道路，不坐褻慢人的座位，惟喜愛耶和華的律法，晝夜思想，這人便為有福。